大家好，我係丁姐，又到咗我哋今年主題五行湯水嘅系列啦。今次嘅五行湯水係講緊呢係脾臟，然後講緊嘅季節咧係講緊長夏。咩叫長夏？我解釋下先。喺中醫食療嘅角度咧，一年係有五季，就唔係我哋由細到大話有四季，春夏秋冬。咩叫五季啊？將夏天咧分為初夏同埋長夏。長夏咧就每年最熱嘅時間，大概係7月8月，即係講緊係而家呢個天氣30幾度，出街咧個地下咧啲熱氣咧蒸上嚟，令個人咧好唔舒服。於是我哋就匿喺冷氣間，匿喺冷氣間，連運動都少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少出汗，再加埋天氣熱，我哋開行冷氣，飲咗好多凍嘢，於是啲濕氣咧就聚咗喺身體入邊。咁呢個就係長夏，好多時咧我哋冇乜胃口，淨係不斷咧一杯飲品接一杯飲品，或者食生果食沙律。食生果食沙律可以係健康，但係亦都相對咧係積聚咗太多糖分同埋濕氣咧喺身體裏邊。所以今日我哋呢個湯係針對長夏，我哋去第一個介紹嘅湯水。呢個湯咧就係香港人排行榜應該好中意飲嘅，就係魚湯。我諗無論男士女士、小朋友、老人家咧都中意飲魚湯。我今日呢個魚湯咧就用咗鯽魚，然後咧就係雲苓、白術、赤小豆嚟一齊煲嘅。我頭先講呢個湯係鯽魚，其實煲湯用咩魚咧？有冇學問咧？都有少少嘅。基本上咧，越細嘅魚咧，佢鈣質越豐富，你煎起嚟越香。但係如果你想一魚兩味，即係話你想個魚又可以食，個湯啲湯水咧一樣有魚嘅鈣質同埋蛋白質嘅話咧，我就建議用呢隻白鯽魚。有所謂黑質同白質，白質咧係比較鮮甜啲嘅，你睇佢嘅外皮就知㗎啦，比較淡色啲嘅。咁佢啲肉咧，亦都嫩滑啲，同埋最緊要係咩？佢係淡水魚，但係嗰陣泥味咧係冇咁重嘅。有啲人唔係好中意食淡水魚，就覺得佢好似咧嗰陣味咧我唔係好中意。咁其實又冇所謂嘅，因為你話而家係咪全部都係海魚或者天然養殖咧，又未必係咁多。尤其是休漁期嗰陣，你唔買，你亦都似乎咧選擇唔係咁多啦。好啦，咁既然係咁咧，我哋今日用咗白鯽魚。頭先我講咗，我哋今日咧用咗兩兄弟。叫做咧雲苓白術。好，我哋近距離睇少少，呢個叫白術。好啦，咁至於雲苓咧，你會見到丁姐而家手頭上咧，好似係粒粒地狀四方形嘅。咁佢有另一個狀態嘅，佢另一個狀態咧就係卷軸咁樣嘅。咁係咪兩樣都係一樣同樣產品？係，只不過係產地嘅原因稱之為雲南嘅茯苓。亦都因為而家運輸或者製作嘅方便啦，所以好多時雲苓咧再見唔到咧，好似一卷卷紙卷咁，就會壓成咧頭先講啦呢個狀態一粒粒嘅。佢壓成呢個狀態係方便咩？方便運輸啦，方便儲存啦。咁但係個功效係咪一樣？功效係一樣嘅。好啦，講咗雲苓白術，我特別要強調咧，講緊白術。白術基本上咧係連孕婦懷孕期間都可以愛嚟煲湯水，咁可以想像到佢嘅安全性有幾高。即係話任何體質嘅人、任何年齡嘅人，其實白術都係可以幫助到啲咩？幫助到我哋健脾、去濕、補氣。咁而講到補氣咧，白術就開始孖埋呢個啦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叫淮山。淮山加白術咧就係健脾補氣嘅作用。好啦，頭先我哋講咗雲苓白術啦，加多樣材料俾大家嚟。呢個叫赤小豆，咁即係話咧，雲苓白術赤小豆咧就變成咗三兄弟喺今日呢個湯水入邊啦。咁赤小豆咧通常咧就利水去濕嘅，咁甚至乎有啲人就咁用赤小豆煲水或者焗水，稱之為紅豆水。有冇效果？有效果㗎，可以就咁用赤小豆，甚至乎加少少陳皮，愛嚟咧和胃。跟住咧，愛嚟咧去水腫，呢個都 very good 嘅，又簡單。好啦，啱啱講到陳皮，咁陳皮咧喺呢個湯水裏面嘅作用咧，就係有4個字，叫燥濕化痰，跟住再俾多4個字，叫和胃理氣，咁就可以咧達到咧健脾開胃啦，又可以將嗰啲濕咧幫手排手。咁好啦，最後咧你會見到有啲薑，於是你就會問丁姐啊，係咪煲湯又要落薑，又要落陳皮？梗係唔係啦。薑同陳皮唔係一定必然出現。今日點解有薑？係因為要用啲薑嚟煎條魚，令佢個味，怕腥嘅人冇咁容易覺得佢腥，亦都更容易出味。
至於陳皮就係頭先講啦，喺呢個湯水裏邊，佢配搭咗雲苓白術，可以更加強化嗰個去濕嘅作用。邊度有濕啊？我哋通常會發覺咧，喺呢個季節咧，我哋好似有啲痰啦，或者啲鼻水咧喺度定下定下，長期咧搞好耐都搞唔掂嘅話咧，呢個就好有幫助啦。好啦，我哋講到而家，我哋馬上去示範去煎咗魚先，好嘛？好，我哋首先咧就落咗油啦，咁啊煎魚都係啦，將幾片薑咧愛嚟辣一辣，興嗰個鑊底就冇咁容易咧就黐底，同埋令佢出味。好，跟住咧就將條白鯽魚咧就擺落去啦。好，我哋慢火煎，煎魚最緊要係咩？有心機，慢慢煎，唔好喐，由佢靜止喺度。到煎到咁上下咧，先再反另一面。好啦，因時間關係咧，我哋而家擺咗條魚咧，由佢喺啲油度咧就浸下先。咁然後等一陣咧煎好咧，我哋就擺落喺湯度。等一陣再煎。好，將條魚咧已經煎香咗啦。咁魚湯要好飲，我諗大家都熟悉㗎啦。有一個竅門就係點啊？將煎香嘅魚，然後咧啲水炸落去，令到佢咧就有奶白嘅感覺。好啦。咁我哋就將啲水擺落去咯喎。好，又唔好。好，見到慢慢咧啲水就出嚟啦。好，咁然後我哋打一陣咧，就會將呢啲魚嘅湯咧就倒翻落個煲入邊，跟住就加其他材料啦。但係唔好咁大力喎，如果唔係咧，又會整散咗條魚。咁通常我煲魚湯咧，我仲有一個自己嘅習慣咧，就係煲到咁上下咧，我會將條魚咧撈出嚟。咁因為如果你想將條魚咧點啲豉油啦，點啲胡椒粉、麻油嚟食咧，你就唔好由頭到尾滾好耐啦。咁有啲人問我，英姐係點解你唔索性用個魚袋嚟煲魚湯啊？我自己比較少偏向用個魚袋嘅，因為用個魚袋嘅唔好處咧就係第一嗰條魚一定食唔到啦。都唔係呢個問題，係唔夠透徹。如果真係你想用魚袋，條魚係咪都唔食？譬如有啲雜魚或者細魚咁點咧？我情願你將條魚咧滾到好爛，係咁大火滾，然後隔翻啲渣，係啦，隔翻啲水應該話，隔翻啲水咧，咁仲好飲，就好過用魚袋。呢個就係我個人嘅習慣問題啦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咧啲色慢慢開始出嚟咯喎。好，好啦，咁我哋咧。閂細火就將呢個咧倒翻落去啦。好啦，將條魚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可以包埋其他材料啦，包括頭先話嘅陳皮啦。靚嘅陳皮咧，記住唔使刮囊嘅。佢裏邊咧有啲毛孔，我哋稱之為囊化。咁我哋通常浸一浸、沖一沖佢已經可以噶啦。跟住咧就係頭先講啦，雲苓白術咧兩樣嘢一齊。咁你會話啲藥材會唔會有陣味？小朋友唔中意啊？放心，唔會有咩味嘅，啲味好淡嘅。跟住咧就擺埋赤小豆，赤小豆嘅作用咧就係幫我哋去濕健脾。所有材料擺晒落去先。咁跟住我哋就滾一滾。魚湯又係啦，唔使煲好耐嘅。魚湯通常咧就40分鐘左右已經 OK。我哋咧轉頭就攞條魚出嚟，咁又可以分開食添。等一陣見。